好，穆克拉降臨，創住飛地獄級開始。哇！一嚟天勢攻擊啊！出木嘅人馬，哇！呢隻咦真係有得升翻木天使記喎，可以喺呢度。咁好啦，話啲色比較樣衰啊！好，燒晒佢先。好，秒殺。好，呢隻就回血，一開始就咁就望一望先。轉唔到啦。世界住醫守護，回變木8000，打好少啫，打就咁就問題唔大嘅。好啦，燒一燒輸啦。好，16倍。哦，穿上個邊即刻輸咗啦。好，都係。好，第三隻蝦種。金剛蝦種就5秒轉珠時間減1秒，咁都係啦，6 turn 嚟殺佢啦，目的就係要咁可以拖 turn 嘅，呢度可以拖咯，砌色先啦。咁呢啲就砌豬啦。準備好5色，咁就砌靚啲色佢啦，我就純粹。係啦。咁少少整地技巧啦，呢個就係咁有呢啲回合數可以拖一拖就好舒服㗎啦。哇，啱嘅，係殺唔晒，因為係完全好醫回一定要死，好多血啊呢隻嘢。好，到5色，咁25倍死啦。哦，解啊80% 啊，4隻有 skill 封印解除嘅，咁好明顯見到有用啦呢度。咁望啲技先啦，1 turn 6 turn 6 turn，草唔切技，咁而家見到落去就要再諗一諗啦。暗光火木。咁就6倍先啦，幾次轉斜都轉得唔好啊呢度。1200，越打越痛啦，呢隻就會打到第5 turn 就打5萬㗎啦。咁睇佢睇流出，即係我哋呢啲好誠實嘅，我哋係睇住攻略做人嘅。咁16倍啦，繼續。係啦，咁2400慢慢 double 上啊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冇4色啦，冇辦法啦，咁就好越打越痛啦。
明顯地。咁再打下彎就打慢㗎啦。諗一諗先啦，呢度要。好，五色搞掂。咁冇回血啦，但係就希望壓得住啦。好，殺咗。好，穆克拉光合成，咁10回合光吸收呢個技真係未見過，咁要研究。咁蛇女啦，我哋都好例牌。咁諗一諗啦。好，咁睇下光合成會點啦，我哋用副光。嗱，變咗加血啊！即係用光屬性打佢嘅時候就，咁呢個都幾新嘅技啦。咁呢個第一次出啦。咁華龍系列嚟緊都會有呢啲招啦。咁好啦，唔緊要，我哋睇咗支招係咩嚟嘅啫。其實我都係純粹想試。4色先啦，都轉得唔係咁好。你見啦，我都特登再揀咗啲係光係附屬嘅嚟打啦，即係我哋呢啲我認我出貓嘅，我哋呢啲係。都係4色啦，繼續。5色25倍，好啦。我打到後邊啦。光呢度啊，可以睇下係咪回得步咯，佢哋又會。好，16倍繼續。哇！好痛。好啦，啲技起晒，咁就埋尾啫。咁開埋鐵道田已放埋一啦，我哋就暗冇爭粒，咁冇辦法啦，都係4倍打啦。因為光呢度我諗變咗回血 double 咯，咁啊真係相對佢嚟講打弱佢扣少咗，咁明顯應該會係。咁唔緊要啦，嗱最後清到啦我哋。咁樣啦。哇！見到啦，哇！回翻血啊，反而係，真係光唔用得咁滯啊！呢度係，哇有難度啊！即刻。如果係咁，反而應該攞一 turn 咧，燒就可以光佢。即係我燒仔降咗啦，回血啦，又可以回啦依下。完全即係加血嘅，全部都係哇！即係應該就會喺木之前就要秒咗佢啦。其實最好就係、好啦，咁今次唔轉光，即係光25倍有機會仲幫佢回血。咁16倍啦，我哋用翻，咁就許死。係啦，搞掂，跌埋蛋。咁地獄級就火 I16倍都安全穩定嘅。咁超地獄要諗一諗啦。咁我哋睇一睇下川仔嗰邊先啦。我哋而家呢度，穆克拉呢個就係咁。係啦，全珠轉木，咁光屬性敵擊減啦。